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一開呢，就係個基本卡組啊，大五同埋個馬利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即開箱。OK， 咁開咗之後嘅話呢，其實都係基爹應該有嘅嘢啦。咁就係 Playmat， 咁就同埋傷害指示物同埋教學之類嘅。咁我哋依家睇一睇個卡組有啲咩先，係啦，巨金怪啦，大五嘅巨金怪應該叫做係啦，2張嘅，咁就呢一種基爹就係寶芬啦，高級球糖果係啦，奇樹。博士的研究老大一啲能量之類，咁就嗰張 promo 卡咧就係呢一張係啦，大五的鐵啞鈴啊，幾靚嘅，係跟住就係佢嘅 cons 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就開埋另外一盒先。OK， 咁就係到馬利部分呢，就係個基爹就係咁樣樣，長毛巨魔係啦，跟住就係呢一啲呢，佢喺基爹部分可以睇睇，大同小異，跟住啊呢啲奇樹博士。OK， 咁我哋就睇卡嘅部分啦。咁就係呢一張馬利，同埋佢個 cons 係啦。哇，咁呢張馬利都個至中位都好差喎，真係唔係咁好啊嚇。即係入寶啦，係嘛？咁佢同大五嘅話就應該。感覺上好似可以相連睇落，但係其實唔係連環圖嚟嘅，係啦。OK， 咁就係咯，今日嘅開箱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幫忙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